冇價值嘅。我嘅價值就建基於咧社會覺得邊啲嘢係重要，別人眼光覺得邊啲係重要，我就去追尋。咁我本身係一個好努力嘅人嚟嘅。當我認為呢啲重要嘅時候咧，不斷去追尋，我真係得到嗰刻係好開心。但係當我去到最高峰嘅時候，發覺下一步係咩啊？點再進一步咧？所以咧喺學咗 I CAN 之後咧，我會發覺係咩咧？好清楚我嘅人生價值同埋內在價值不斷進步，同過往嘅自己有一定嘅進步。生命嘅價值就係我根本就係無價嘅。只要我抱住呢一個我嘅人生價值繼續向前行咧，我就感覺得到我自己舒服好多啦，舒服好多。簡單嚟講就係我唔會太在乎人哋嘅睇法啦，自己有咗每一日嘅進步，原來咁就會令自己繼續開心啲啦。